好，而家我哋啱啱嚟到釜山機場，喺個 counter 度呢，就搞完租車啦。咁我哋去攞車啦。一出機場右手邊其實就係個 counter 噶啦。咁搞完晒啲文件呢，你俾翻個 email 佢呢，背向 counter 嘅左手邊一直行出咗個緊急出口之後呢，就 exactly 見到個停車場噶啦。咁有個哥哥仔就會揸定架車喺嗰度等我哋噶啦。耶！又係白色大嚿仔，之前係4965，今次3782啦。Thank you， 안녕하세요。Hi。Full insurance. Yes. Scratch no problem. Sketch no problem. Yes. Yeah, good. Okay. Key. Okay. Okay. English GPS. Yes. Diesel, right? Diesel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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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s. Oh, good. Okay. 哦，呢個唔係自動門嚟嘅。哦，好似幾靚喎張凳，有地氈添喎。好，擺晒上去先。舒服。哇，好多空間，擺多篋都仲得。不過呢個門就唔係自動門嚟嘅，原來。Thank you, thank you. 감사합니다, 감사합니다。哇，我哋嘅新車又係一個大嚿仔。一模一樣啊，9人柴油車，今次係3782。今次張凳好似係靚仔啲喎。哦，大家已經坐晒喺度啦。又換新車啦。及下個內籠先。哇，今次有地氈添喎。張凳非常舒服。非常舒服啊！後邊呢？後邊嘅乘客你幾好嘛？瞓緊覺未啊？未瞓醒啊！未瞓醒啊！好啦，我哋出發啦。嗱，我哋嚟到一個豪宅區咧，咁啊嗰度方圓都冇停車場嘅，淨係得居民停車場。咁我哋本身諗住走噶啦，咁啊行下大數，但係咧就轉個彎咧，見到呢個海邊呢條路咧，就見到好多人都喺度狗拍嘅。咁我哋試下狗拍啦。咁聽講話咧，黃色實線咧，其實係唔拍得車嘅。咁但係我哋都見咁多人一齊拍啦，咁不如一齊拍下啦。好，我哋嚟到第一晚釜山夜晚就拍咗呢個停車場啦。呢個餐廳停車場都唔算太難拍，啲位置都幾寬敞嘅。好，我哋嚟到釜山第一間民宿，咁啊拍咗有個掘頭路，咁啊可以門口停車嘅，係咯。呢度個 area 好似嗰啲加州花園咁啊，平房式咁樣嘅，3層度咯。好啦，咁啊俾翻個朝頭早嘅陽光大家睇下啦。咁就見到呢啲非市區嘅普通住屋區呢，就其實啲車都係周圍泊㗎啫。咁就貌似都冇人抄牌，咁我哋都派屋苑入邊嗰個 Airbnb 嗰個主人都話可以泊得嘅，咁就冇乜問題啦。好，我哋嚟到一個爛地停車場啦。咁啊頭先有個依架飛仔車哥哥驚死冇位泊，俾友衝過嚟攝落呢個位，之後漏咗嘢。咁啊條路都好寬闊嘅，要泊一架9人車都唔係問題。韓國嘅停車場呢，係好似香港咁逼，甚至乎有啲逼過香港嘅，因為韓國啲車大架啲。其實出個位都可能要扭幾手咁樣喺度。哇，揩住個邊邊㗎咋，啱啱好啊！成功。係咁，呢個停車場呢，就係釜山嘅 Airbnb 隔離一個公共停車場嘅，因為嗰度冇得泊街嘅嗰個 area。咁呢個停車場呢，就十分之窄嘅，除咗啲人呢亂泊啲位之外呢，佢仲會亂泊喺嗰啲路嗰度，留翻條單程路咁俾你行嘅。唔知點解韓國好興係咁啊！咁所以我哋嘅9人車呢，個扭軚呢都要相當技術。我諗初學者就有啲問水啲啦，喺呢個停車場。
好，咁我哋嚟到夜晚，翻返去呢個公共停車場呢。咁因為我哋都好夜翻到去噶啦，嗰啲韓國人都好早瞓嘅。咁佢哋已經泊好晒車呢喺入邊，我哋泊車同出車都冇見過有其他車會撞呢條單程路嘅。咁就試俾大家睇，去到最上特登揾個窄啲嘅位呢，就真係扭咗好多手，我諗7、8手先入到去呢、個泊車位嘅，係啦。咁仲要呢，喺呢啲公共停車場呢，泊完之後呢，係超級窄嘅，係要攝住咁出嚟嘅。我哋嚟到呢個海女之家嘅停車場啦。咁我一開頭以為呢啲咧唔使俾錢嘅咪標位，咁我哋泊咗喺度咯。咁但係泊咗冇耐呢，就有個阿叔呢，就攝咗張手寫嘅紙仔。咁其實就係要俾錢，佢就係負責收錢嘅，佢應該喺嗰度嗰間鋪頭。係啦，嚟到呢個樂天超市嘅停車場，咁都相當寬闊嘅。同埋唔使俾錢嘅，咁就泊落去都幾舒服，幾乾淨，又一行入去就係超市，十分方便。呢度係釜山傍晚時間嘅，唔算 exactly 市中心嘅，少少市中心嘅路況。司機好似香港咁，行兩步停一停，行兩步停一停。啲人話好忙，係有少少忙嘅，兼顧多啲嘅，但係就冇香港啲人咁狼死咯。我覺得始終都，雖然佢哋都俾個濟州島 aggressive 咗。嗱，呢個就係嗰個情況啦。綠色燈，但係冇嗰個左箭嘴咧，見到前面嘅車咧係唔行嘅。其實呢個小王子村咧都係可以揸個車上嚟呢條路度，初初我哋以為唔揸得，但係其實都唔係好建議揸上嚟嘅，都係泊翻喺 P1個停車場行上嚟好過。因為我哋租個9人車，如果喺呢條路咧揸都幾麻煩幾攰。好啦，咁揸完咁多日嚟講呢，啲人就話釜山唔適合新手，濟州島就新手自駕遊係一流嘅。咁我嘅建議就係釜山就肯定唔適合新手㗎啦。咁但係濟州島你話係咪真係完全適合我哋香港自駕嘅新手呢？我覺得唔係嘅。即係以我自己都揸咗20年車，同埋有多次喺日本揸車嘅經驗呢。即係你話對比新手，日本我覺得日本新手 No.1 係沖繩咯，即係最易揸。咁點解我覺得濟州島唔係易揸呢？就係因為佢首先左軚啦，你啲嘢要 mirror，咁同埋嗰個左轉又要有個左箭嘴呢。就雖然佢係都好悠閒濟州島，但係我覺得都唔係適合新手咯。